揸咗3個鐘頭車，先去錯咗我哋另一間係個餐廳，因為都係米芝蓮嘅，終於嚟啱咗嘅地方。好 live 啊大家！諗住咧試咗咖啡俾大家睇先，我哋 reverse 嗰個走出嚟先。OK， 先試咗咖啡啦。可以最平嗰杯係40幾啦，最貴嗰杯我記得190幾蚊，差唔多200蚊人民幣一杯。佢哋係有 single origin 啦，同埋好特別嘅豆啦、味道啦。咁亦都有個即係有個咖啡人係有帶住個廚師帽嘅。呢個咧係用咗唔係奶啦，因為今日我已經飲咗4杯㗎，但真係好想嚟試下一個米芝蓮咖啡嘅地方啦。特別咧係個杯，咁凍熱都得嘅呢個。咁咖啡有冇特別好啊？我中意呢個酸度唔係好酸，所以 OK。OK 啊，3個鐘頭嚟咗去，而家食緊米芝蓮嘅咖啡啦。蛋糕咧幾靚嘅，但係其實我冇諗住俾你睇我食呢個蛋糕嘅。好。